Play 麻將，Play 麻將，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麥。好嘅，今日第一盤牌四筒係鬼。哇，歐機啊，正啊！叫買胡。哇，篇章都摸到，孖仔又中得多喎。好啦，第二盤，一隻波連都冇。又係你啊，歐基！呢啲牌真係好關鍵啊，你啊！一張飛牌都沒有哦。好嘅，二中多。第三盤唔同係鬼。咁樣留牌呢，係想碰嚟打鬼嘅。喂，摸到都唔係靚牌喎，咁就拖牌穩陣啲咯。睇啲有冇四筒碰咯，碰四筒就可以對對好吊詭咯。我問咗一下打鬼有冇人要，原來對家有一對鬼嘅，好彩冇搞大個場啊！哇，不過打鬼都好多我嘅自摸牌啊。第四盤。今盤鬼係白雪雪滑溜溜，開錯鬼係咪啫？啲糊罷咯。九索係鬼。黐線㗎！咁我嘅知道係越絕越幼啦，但係冇可能絕得咁交關㗎。拖隻七索自摸2次啦，就係想碰多對，對對好吊詭㗎嘛。
用。交喎。我哋回陣先啦。我拖牌拖好耐啊，拖七個乜8個字我哋。好啊。難咯，係咪？多謝。係咁先啦，聽日見。